哋今日會講解因式分解。喺唔同嘅年級入邊考試，我哋會遇到唔同類型嘅因式分解嘅題目，例如依啲同依啲嘅。而今日我哋會講解唔同嘅技巧，去教識大家喺唔同嘅情況下用到唔同嘅技巧嘅。咁我哋今日會講解呢4個嘅技巧，大家一齊睇睇。考係叫做抽 common factor 抽公因式。咁我哋即刻睇睇下你嘅例子，睇我哋點樣處理佢啦。好啦，睇個例子，咁就例如有個叫做 5AB 再加翻10個 AC。好啦，所謂嘅抽 common factor，我哋就睇下前邊同後邊呢兩個項啦，入邊有咩係相同嘅。咁我哋睇英文字母好簡單，就會有個 A 係相同嘅。而喺數目字嚟講，由於5同埋10都係屬於5嘅倍數，咁所以我哋就會抽個 5A 出嚟啦。而對於第一個嚟講，會剩翻個 B， 而第二個嚟講會得翻個 C。咁我就好輕鬆地做完呢一條題目。好，我哋再睇睇另一個例子。嗰個例子係 8x 2次再減 4x。好啦，喺前邊同後邊嚟講都係相同嘅英文字母，就叫 x 啦。咁呢度有2個嘅 x， 呢度有1個嘅 x， 所以我哋等陣間係會抽個 x 出嚟。而數字上邊嚟講有8同埋4，大家都係屬於4嘅倍數，所以我總結嚟講，我會抽 4x。咁我哋會開括號嘅，咁對於前邊嗰個會得翻 2x， 而後邊嗰個抽晒出去啦，會得翻應該係減1。好啦，我哋即刻再睇睇另一個例子。舉例子-7個 xy 再減翻21個 y。好啦，我哋睇睇有咩特別先。我哋睇到啦，前邊同後邊都有個 y 嘅，而我哋數字上邊嚟講，呢度有個-7，呢個嘅-21可以理解成為-7乘3，即係佢哋有公因式或者公因數啦，係-7，所以我會抽個-7y。對於前邊嗰個嚟講得翻 x， 而後邊嗰個會得翻+3。咁值得注意嘅地方係抽咗個負號出去，呢度係正號嚟嘅，因為負正得負。好，我再睇睇個例子。嗰個例子咧，有個叫做 4x 2次-4x 2次啦，再加翻8個 xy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處理佢啦？我哋可以見得到啦，大家都係有4嘅倍數。咁我哋會亦都有個 x 嘅相同嘅地方啦，所以我哋會抽 4x。而由於我哋習慣嚟講啦，我哋前面嗰個係唔會負數，所以我會抽埋個負號。咁特登教大家喺呢個地方㗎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我哋抽埋個負號嘅時候，呢度會變咗做負號，因為負得正嘅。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呢幾個題目啦，去認知抽 common factor 嘅技巧嘅。睇第二個技巧啦，叫 grouping terms 分組。咁我哋睇下分組點做啦。咁幾時候到運用到分組呢？就有4個或以上嘅項，我哋好多時都用到分組嘅技巧㗎啦。即刻睇睇題目。好，我哋睇睇個例子啦。今次個例子係 5p 嘅2次再加3p 啦，再減翻 5pq， 再減翻 3q。好啦，我哋分組嘅情況下，我哋會兩個一組嘅。咁今次我哋會選擇邊2個呢？不妨我哋選擇2個都有5做一組，而2個都有3嘅做一組啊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我哋會攞個括號括住我哋想分組嘅嗰個。好啦，我括咗2個有5嘅東西啦，而另外括埋另外嗰2個。好啦，就前邊嚟講啦，佢哋有相同嘅5同埋 p， 所以會將 5p 寫出嚟，而佢得翻 p 減 q 啦。咁後邊大家都係3嘅倍數嚟嘅，所以我哋會抽個3出嚟，咁就會變成3啦，括弧 p 減 q。喺分組嘅題目嚟講，我哋一般嚟講會抽多幾次嘅 common factor。頭先抽咗1次啦，而家會抽多次。我哋睇睇，我哋會有相同嘅 p 減 q， 所以將 p 減 q 寫喺最前。前邊得翻 5p， 而後邊得翻正3。咁我哋就做完呢一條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睇另一個題目啦。另一個例子就叫做 3b
b 嘅二次減 2bc， 再減翻 2cd， 再加翻3個 bd。好啦，不妨我哋今次題目有試一試，我哋前邊兩個一組，後邊兩個一組，睇下咩事情發生。好啦，我哋就首先第一樣嘢啦，都好似頭先所講啦，括住我哋要分咗組嘅地方先。咁值得注意嘅地方，呢度做個括號嘅時候，呢度會變咗做減號。原因點解？因為我哋要抽咗個負號，咁睇睇負係得正嘅。咁我哋就見得到呢度係變成 2cd 減3個 bd 啦。好，就前邊呢一組嚟講，佢哋有相同嘅 b， 我哋會將佢寫喺最前，而剩翻嘅係 3b 減 2c。而後邊抽咗個 d 出嚟，因為有相同嘅 d， 會得翻 2c 減 3b。好啦，喺度嘅地方大家好容易記得到，有個地方注意下喎，好似樣嘅話前邊兩個括號，咁我喺度時候會做多個動作，抽多次個負號，會變成 3b 減 2c， 咁前邊就會照抄嘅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呢個同呢個係有相同嘅地方，就會將佢寫出嚟㗎啦，變成 3b 減 2c， 而得翻 b 加 d 啦。OK。咁我哋再睇睇更加多嘅例子，學熟呢個分組嘅技巧啊！好啦，我哋睇睇啦，一個例子叫做 p 二次減 2pq， 再加翻 2p 再減4個 q。好啦，今次我都會前邊兩個一組，後邊兩個一組。咁我哋會即刻攞個括號括住佢先。好啦，括住咗，咁就每個括號睇下佢係咩相同嘅地方。呢度相同嘅地方係個 p， 所以將個 p 寫出嚟。而後邊大家都有相同嘅2嘅倍數，所以抽個2出嚟得翻 p 減 2q。咁我哋又好清楚地見到有相同嘅地方，我哋會將佢抄出嚟。呢度得翻 p 啦，呢度得翻2啦，所以會變成咁嘅樣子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再睇多個例子俾大家研究下。咁啊，做多個例子俾大家睇，嗰個叫做 2b 嘅2次，再加翻6個 bd， 再減翻 bc， 再減翻3個 cd。其實我哋喺寫題目啊或者睇嘅時候，我哋開始諗下，喂，呢度有4個喎，1、2、3、4個，咁我哋需要分組。咁一般嚟講，我都會兩個一組㗎啦。咁我今次我會選擇頭嗰兩個一齊啦，而後邊兩個一齊嘅。亦都要注意嘅地方，呢度係抽咗個負號，所以係加號嚟嘅。就呢兩個嚟講，佢哋有相同嘅 2b， 咁啊抽咗出去，呢度得翻個 b 嘅啫。而呢度後邊冇咗個 b 咧，都冇咗個2啦，會得翻3個 d。而呢度大家都有相同嘅 c 抽出嚟，得翻 b 加3 d。好啦，咁我哋嘅前後呢兩個地方咧都有相同嘅嘢嘅，咁我哋將佢寫喺最前，叫 b 加 3d， 而呢度得翻 2b 減 c， 咁我哋自然做完㗎啦。第三個嘅技巧啦，呢個技巧係運用公式。咁我哋喺初中啦，我哋會學習呢5條嘅公式嘅。咁我哋等陣間會透過唔同嘅例子去展示翻唔同嘅公式嘅運用方法。好啦，咁同學仔當然一定要背翻呢5條嘅公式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睇睇第一個例子啦。第一個例子係 x 2次再減4個 y 2次。好啦，咁我哋其實見到呢個係一個嘢嘅2次減一嚿嘢嘅2次，我哋會點樣寫呢？首先會寫翻咁嘅樣子先，括住佢嘅，咁就好明顯係一個嘅2次減另一個嘅2次，運用翻我哋啱啱睇咗嘅公式，就會變成寫得第一個減第二個，同埋第一個加第二個，咁我哋就自然做完呢個㗎啦。好，嘗試睇睇第二條公式嘅例子。第二條嘅公式嘅例子係乜嘢呢？就係 x 2次再加翻 2xy 再加翻 y 2次。嗱，呢個係相對地容易嘅題目嚟嘅。咁我即刻睇睇點樣處理佢啦。對於第一個嚟講啦，佢係 x 嘅2次，即係第一個嘅2次，而後邊嗰個好明顯能夠寫做 y 嘅2次。好，中間會點樣寫呢？就會教學生兩個括號嘅，將第一個抄過嚟呢度會寫翻 x。
將第二個抄過嚟呢度係 y， 我係 double check 2xy 同頭先我哋嘅 2xy 題目嘅 2xy 係一樣喎，咁就我能夠運用到公式叫做 x 加 y 嘅二次啦。好啦，咁我即刻睇睇一個新嘅題型，關於我哋第3條嘅公式個噃，佢係叫 9x 嘅二次減12個 xy， 再加翻 4y 嘅二次。好啦，佢點樣化簡呢？原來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就係咁樣做啦。第一個能夠 9x 嘅二次能夠理解成為 3x 嘅二次，而後邊呢個我哋能夠理解成為 2y 嘅二次。好，中間減號我哋寫翻個減號嘅。好，我係2開括弧喺度嘅。咁將第一個會抄過嚟呢度 3x， 將第二個抄過嚟係 2y。double check 下乘翻開係咪等於翻12個 xy？ 咦，一樣個噃。咁我哋就變成一個嘢嘅二次減2一個嘢另一個嘢再加翻另一個嘢嘅二次，所以條公式我哋運用佢就會變成咁嘅樣子㗎啦。咁值得注意翻呢度減號，我就用翻減號嘅嗰條公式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喺隔離即刻睇睇3次方亦都有咩嘅公式咧？睇睇今次呢個 x 3次再加翻27啦。好啦，我係見到呢個係27嚟嘅，咁我係要知道咧27係3嘅3次嚟嘅，咁所以我係能夠寫做咁嘅樣子。一嚿嘢嘅3次加另一嚿嘅3次，我哋會咁樣寫嘅，會變成 x 加3乘以 x 嘅二次減3個 x 再加翻3嘅二次。注意翻中間嘅地方係只需要將兩個乘埋就得啦。x 乘以3即係 3x。好啊，做翻簡單嘅化簡啦。3嘅二次係9，所以我嘅結論就係喺呢度噶啦。好，我哋再試多次啊。相關嘅例子我哋可以睇到係 8x 嘅3次啦，再減翻125個 y 3次。好啦，我哋會見到呢個係3次方嘅題型嚟嘅。好，咁我哋點做呢？將第一個變成 2x 嘅3次，而後邊呢個變成 5y 嘅3次。好啦，跟住再嚟咯。一個嘢嘅3次減一個嘢嘅3次，我哋會點做呢？係第一個減第二個，攞個中括號係寫第一個嘅二次，再加翻第一個乘第二個。好啦，再加翻第二個嘅二次，會變成咁樣樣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會化簡入面嘅括號，呢個拆解咗係變成 4x 嘅二次，而呢個會變成10個 xy， 而呢個會變成25y 嘅二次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展示咗透過呢5個題目啦，展示咗嗰啲公式嘅運用嘅。咁我哋將會講解睇睇下一個嘅技巧，十字相乘法啦。睇睇第4個嘅技巧啦，嗰個技巧係比較重要嘅，叫做十字相乘 （cross method）。即刻睇睇唔同嘅題目。好，我哋睇睇呢個例子啦。呢個例子係咩呢？係 x 二次再加翻 6x 再加翻8。咁係等於幾多呢？好簡單嘅啫，我哋會做個直式嘅呢邊。咁打直乘 x 乘 x 咧，因為諗下有咩乘埋 x 二次啊，就自然 x 同 x 啦。而有咩乘埋係8㗎，咁就自然係有4同埋2。當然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。咁而今次我就選擇4同埋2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個打交叉嘅動作，打直乘係 x 二次，打直乘係8，打交叉乘係正 2x。打交叉乘係正 4x， 咁我係見到啦，呢兩個嘅組合會等於翻我哋嘅正 6x， 所以我知道啦，喂，我因式分解到啦，結果係幾多呢？係將第一個抄出嚟，係打橫抄嘅 x 加4啦，第二個係寫 x 加2嘅。好啦，咁我即刻睇睇第二個題型啦。第二個題目啦係咩呢？係 x 二次再減翻5個 x。再減翻24，咁我哋點做呢？其實我哋有好多數字啦，乘埋係24嘅。例如有啲乜嘢呢？譬如-24 1啦，-12啦2啦，-8 3啦，-6 4啦，-4 6啦，-3 8啦，-2 12同埋-1 24嘅。
我哋有好多種唔同嘅選擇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睇啦。有邊兩個嘅組合可以變成負5呢？咁我就見得到其實係喺度嘅。咁我見到啦，負8加上3啦，就等於翻負5。所以我哋嘅 cos method 十字相乘法嘅直式應該係咁樣嘅。上面寫負8，下邊寫3。打直乘係 x 2次，打直乘係負24。而家打交叉乘啦 ，x 乘3係正3x， 呢個乘呢個負8x。呢兩個嘅組合會變成負5x 減24x 2次。OK， 好啦，咁咪完全係等價翻我哋條題目個噃，所以我哋將佢打橫寫就得啦。第一個係 x 減8，第二個係 x 加上3，咁我就自然做完㗎啦。咁我即刻睇睇下一個題目啦。咁我其實今次會做啲咩呢？呢個例子我將中間嗰個負5啦，我改做負10，會睇睇有咩事情發生。原來只要改一改，原來我哋估嘅數字就會唔同啦。我哋睇下有咩乘埋負24呢？同唔先嗰紮應該一模一樣嘅，但要組合變成10喎，有邊個？今次我哋就會用到依個啦。OK， 咁就會變成 x 啦。呢個係負212，咁樣就得啦。打直乘係 x 2次，打直乘係負24，而打交叉係正12x 啦，而打交叉係負2x 嘅，中間組合正正係我哋嘅10x， 咁所以結論我哋就可以寫得到係 x 減2打橫寫緊，另一個就 x 加12打橫寫嘅，咁我就好輕鬆地自然做得到呢個啦。好啦，跟住我睇下有冇啲複雜啲嘅題目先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睇呢條例子咧。今次呢個例子有咩特別呢？就係叫做3x 2次，再加翻7x y 啦，再加翻4y 嘅2次。留意翻我哋今次會有個 y 喺度嘅，所以我哋做直式嘅時候都會寫翻個 y 嘅。咁啊，打直乘我哋要估埋啦。喂，前邊有咩乘埋係3x 2次啊？咁當然好比較直接啦，係3x 同 x 嘅乘埋啦。咁而打直乘有咩乘埋4y 嘅2次？咁當然亦都會有好多嘅。咁而我今次就會撞啦，係4y 同 y 嘅。咁打交叉乘。咁你話阿 Sir 點解你話用撞㗎？因為其實靠經驗嘅，我哋會透過我哋嘅經驗啦，去撞唔同嘅數字，咁去嘗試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睇打直乘啦係乜嘢啦？3x 乘 x 係變 3x 嘅2次，打直乘係4y 嘅2次。好，將呢個扯落嚟啦，就會變成 3xy， 而呢個同呢個乘埋就會變成正4xy。咁我check 中間個數字3個 xy 再加翻4個 xy， 就叫7個 xy 啦。打橫乘係幾多啊？係 3x 再加翻4y。而家打橫乘係 x 加 y。咁我哋就自然做完㗎啦。我哋做多一個咁嘅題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睇有咩特別啦。嗱，舉個例子啊，我哋今次會做個6x 2次，再加翻5xy，再減翻6個 y 2次啊。你見到前邊嗰個6啦，可以係用呢個2同3啊，1同6啊，而後邊呢個負2正3啊，負3正2啊，負6正1啊，或者6同負1，有好多唔同嘅組合嘅。而今次我哋嘗試咁樣估啦，2x 同埋3x 喺度啊，而呢度我哋估一個係3y 啦，呢度係負2x 啊。咁我哋就靠估嘅。咁我哋睇下打直乘有咩特別呢？打直乘2乘3係 6x 乘 x 2次，打直乘係負 6xy。呢個 y 字嚟㗎，唔好意思，所以嗰陣寫負 6y 2次。好啦，呢個 y 字嚟㗎，咁先寫錯咗添。好啦，咁打交叉乘啦，呢個乘呢個係負 4xy， 而打交叉乘係正 9xy。咁所以結果呢度會變成個5個 xy 嘅，咁所以結論我哋會得出開括弧 2x 再加翻 3y 係打橫抄就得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個都係打橫抄，會變成 3x 減 2y。好啦，呢度啲 cos method， 咁我哋俾個少少踢啲大家。原來做 cos method 之前，我哋要做少少手腳先會更加輕鬆嘅。例如呢個例子。6減 x 減 x 2次，我哋會做少少手腳先。你話阿 Sir 做咩手腳好啊？就係 x 2次前邊嘅數字啦。原來 x 2次前邊嘅數字咧係正數嘅話，會輕鬆少少嘅噃。
第二樣嘢，我哋排次序，習慣二次方行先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我就會寫做咁嘅嘢俾大家睇啦。將個 x 二次啦 x 啦抽個符號，當然6都抽埋個符號，會得出咁嘅樣子。我哋會見得到 x 二次前面今次就係正數啦，係1嚟嘅。咁所以我哋會見得到啦，做個 cos method 就會做得好輕鬆啦。因為點解？呢個應該係3，呢個係-2啦。打直成 x 乘 x 二次，打直成係-6啦。打交叉成-2x，打交叉成係正3x。咁呢兩個嘅組合就會變成係正 x 啦、-6啦、x 二次。咁 exactly 係條題目嘅呢個部分嚟㗎。咁所以我哋將佢打返橫寫，就會得出負開括弧 x 加3乘以 x 減2啦。好啦，好，咁我哋到最後啦，我哋會睇下啲混合式嘅題目。睇睇啲混合式嘅題目啦，睇睇今次條嘅例子。呢條嘅例子係乜嘢呢？就係16個 x 二次，再減4個 y 二次，再加翻12個 y 二 z， 再減9個2 z 二次。咁我哋根據翻我哋嘅經驗啦，我哋會知道其實呢度4個東西我哋需要分組嘅。而經驗話俾我聽，我哋後邊3個一組，因為佢有 y 2 z 2 z。好啦，咁我嘗試寫俾大家睇。會做啲咩咧？會抽個符號出嚟先㗎，會變成4y 二次減12個 y 二 z， 再加翻9個2 z 嘅二次。好啦，我哋好清楚地見得到後邊呢個啦，能夠運用緊公式，會變成括住嘅2y 減3個2 z 嘅二次，運用緊公式㗎。而前邊我哋能夠變成4x 嘅二次，咁就變成嘟嘅二次減嘟嘅二次。咁結論就係4個 x 減2y 減3個2 z 啦。好啦，如果我哋咁樣寫就大錯特錯啦。原因我哋要括住嘅，呢個就係第一楷。第二楷我哋都要括住嘅。好啦，原因係點解呢？我哋括號嘅重要性。咁我哋睇到啦，原來個負號咧要乘入去變成負係得正㗎。咁所以我哋唔係就咁抄出嚟，我哋要括住第一楷同埋括住第二楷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度會變成咁嘅樣子。呢個會拆過4x 再加翻2y 再減3個2 z。咁我哋透過呢條咧，我哋學識咗混合式，包括 grouping terms 組合。OK， 第二樣嘢運用公式同埋留意翻正號符號嘅化簡。OK， 咁我哋即刻睇睇第二條嘅題目啦。第二條題目係乜嘢呢？就係、x 二次再減2xy 啦，再減翻8個 y 二次，再減翻2x， 再加翻8個嘅 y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處理佢呢？咁根據經驗啦，我哋會得出一個結論，就係頭3個一組，後邊2個一組嘅。咁我哋嘗試括住佢先 ，x 二次再減2xy 啦，再減翻8y 二次。呢度會括住佢 2x 啦，再減翻8個 y。好啦，跟住點做啊？呢度做個十字相乘啦 ，cos method x 啦，打交叉啦。呢個會寫-4y， 而呢度寫個2y 先。打直乘係正正我哋嘅 x 二次，打直乘係-8y 嘅二次。呢個就變成2xy 啦。呢度乘就-4xy，組合翻會變成題目嘅-2xy。所以結論我哋能夠寫咗 x 減4y。呢個會變成 x 加2y。好啦，跟住呢度減啲咩呢？我哋見到前後兩個有個2出咗嚟喎 ，x 減4y， 我哋抽到個2出嚟個噃。咁我哋未做完㗎，我哋做完 grouping terms 嘅時候，我哋做多次式分解或者抽 common factor 嘛。我哋會見到呢度有兩個相同嘅東西，就會抽出嚟寫喺最前先。而前邊剩翻啲乜嘢啊？係 x 加2y。後邊得翻減2。好，結論就係 x 減4y， 呢個 x 加2y 減2。咁我哋輕鬆地處理得到呢度㗎啦。好。
好啦，咁我哋大致上講咗好多唔同嘅題目啦，或者唔同嘅例題，展示咗唔同嘅技巧。咁啊，真實分解其實都博大精深嘅。上述講嘅方法啦，可能比較淺易啦，同埋適合可能係 DSE 範疇嘅。去到一啲比較深嘅題型，都會有其他嘅技巧。咁我希望大家同學啦，做多啲，學多啲，問多啲。咁我係儲多啲嘅經驗，自然做起上嚟都會輕鬆啲。咁我哋下次會講解其他唔同嘅 topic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